Donkey 煨番薯之歌有幾多粒番薯？今次嘅 Threads 係關於 Donkey 最新嘅洗腦歌，繼今日嘅螃蟹有一力作烤番薯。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 Fresh Check， 我哋親身落鋪調查一下呢一首番薯歌有冇蟹之歌咁洗腦。見到啦，嗰度揾到呢個賣番薯嘅檔口啦。我認得把聲，都係上次嗰個螃蟹嗰個，都話係佢㗎啦。佢 keep 住笑，冇停過咯。咁搞笑，佢讀煨番薯，喺度 V 番薯，唔知佢哋知唔知自己唱緊啲咩？完啦，應該係咪完啦？佢哋個頭都出煙咯，去到最後原來。This video was not created by AI 喎。有少少震驚，其實唱得幾好。OK， 就睇下呢個番薯之歌究竟唱咗幾多個番薯。開始。番薯 We 番 ，We 啊佢係。冇噶啦，我肯定我聽日個腦咧，成個腦都係會番薯。我數埋咧，個女仔係揈手，揈咗110次啊！但係如果加埋佢呢啲分身咧，就係揈手揈咗207次。點解佢可以唱得咁好？佢係俾 Donkey 耽誤咗嘅歌星嚟喎。同埋佢係用晒丹田啊 ，feel 到。番薯。喂，唱完啦，基倫佢唱咗30次番薯。不過咧，好似冇蟹之歌咁洗腦。We 番薯。